萬翠娥，我係嚟自 UA37演飛馬小霞線陳大偉孔雀下線。我就講我自己嘅身體個問題啦，因為之前我未認識到呢個產品時候，我都好多病痛嘅。咁我嗰個病痛咧，我好多嗰啲小毛病痛，因為我好少去睇醫生。之前咧就會睇西醫，但係咧睇西醫食嗰啲西藥都唔得嘅。咁啊，收尾我真係膝頭哥痛㗎，痛到好犀利。咁啊，佢哋就話介紹我去食咗嗰啲賓捷活啊，我都買咗食咗成2-3年，諗住食咗2-3年冇咩痛啦，咁啊暫停咗冇食嘅。咁啊過咗一段時間又開始痛，痛完之後我都唔信啊食呢啲，咁啊收尾我就去食中藥，食中藥，因為我身體係小毛病，所以我就要去食，改自去食中藥。食1個月咧，我都要食半個月嘅中藥。半個月裏面食嗰個中藥咧都要千幾蚊嘅。咁啊，我都食咗2-3年㗎啦，都係冇改善。後尾我個女我個女，我去佢個屋企，咧我就見到，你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咁我個女話你攞去食啦。咁我又相信啦，我信我個女啦，我就冇問咁多，我就攞返屋企食。食完之後咧，咁啊2-3日，咁啊晏晝突然間瞓完之後，突然間哇呢個心好痛到好犀利。後尾我諗下，咁我又再起身，又再食多2粒落去，食多2粒咧，咁啊再瞓醒之後佢就冇痛啦，冇痛。咁啊之後咧，咁我又再繼續食啦，相信就繼續食咗有個零月到啦，我個膝頭哥咧就覺得改善咗，就冇咁痛啦。咁啊我都係繼續食啦，因為我身體好多毛病，所以我都唔知點樣講嘅。咁啊我就相信啦，繼續食啦。食完之後，咁我都食到年幾啦。我舊年7月份食到而家，咁咧我嗰啲膝頭哥咧真係改善咗。嗰陣時我落樓梯咧係唔掂㗎，要扶住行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唔使扶住行，咁啊上落都好順暢嗰啲咯。咁啊我又去咗我個女嗰度咧，我又見到佢嗰個噴嗰支紅色嗰個，我就問我個女：嗰個係乜嘢嚟㗎？咁我個女話：你攞去噴啦！我又好靚喎，因為我嗰陣時係好老嘅嗰啲綿羊，咁我又攞去噴咗之後，我話 OK 喎，我話咁啊又加上食咗呢個產品啦，又噴嗰啲棉啦。所以我而家我嗰啲面咧係變咗樣嘅，有蛋啊嗰個面嗰陣時係真係好大嘅，所以我都好感恩、好感謝我哋公司呢個產品同埋呢個品咯。我暫時講到呢度啦。